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又我攞個10月31號啦，最後一日啦，10月嘅星期五落個波馬。好，咁啊講下先。尋晚我同大家講我冇心水嘅，所以我就話尋晚我休戰嘅嚇。咁大家睇下跟唔跟到啲飛啦嚇。OK，好，咁就逐場同大家講下先。今晚都唔係好多波嘅啫，不過就啲早餐波啦，夾啲早餐波俾大家分享下啦，啲賠率變動。好，咁啊講咗場德甲先，奧格斯堡就對多蒙特嘅，多蒙特作客，馬會就讓一球，我哋呢邊咧縮咗盤喎，縮咗讓半一。OK，咁馬會就主隊低水嘅，受讓一球啊，因為咁啊8-9水，我哋呢邊咧就係多蒙特低水嘅，就8-2-5水嘅，但係讓半一嘅啫，讓少半格嘅。咁啊3球半啊，兩邊差唔多水位，我哋呢邊都係3球半嘅，就個勢咧就偏熱少少。咁啊9隻半啊，馬會就個大咧就做緊7水嘅，我哋呢邊咧就加咗半隻10隻 ，OK 10隻嘅，咁咧就變咗個角球勢咧就低水啲嘅8水。好，跟住西甲基達菲對基羅納，咁啊基達菲主場讓平半，咁就8-2水。OK， 咁啊我哋呢邊都係平半嘅，都係8-2水喎，都係8-2水平半喎。咁啊球半啊馬會就中位數1.48嘅啫，好低水嘅。咁所以我哋咧呢邊咧就純兩隻嘅 ，OK， 咁純兩隻咧就變咗個入球勢咧就低啲嘅8-2水嘅。咁啊8隻半差唔多水位，唔講啦。好，咁就講咗兩場嘅夜晚嘅賽事，咁啊講啲早餐波啦。好，講志甲先啦嚇，奧達斯就對呢個科布雷素嘅，咁啊奧達斯讓半一。我哋呢邊咧就讓半球嘅，咁馬會冇半球，所以半一嘅，咁所以咧就變咗客隊科布雷素咧就低水嘅7-1水。我哋呢邊咧就係主隊奧達斯讓半球但係都係科布雷素低水喎，都係科布雷素低水啲喎，8-5水嘅。咁啊2球半咁就馬會好低嘅，個大做到1.67嘅啫。我哋呢邊都係2球半，咁啊1.8，冇馬會咁食水咁深。馬會1.67都夠膽死，我哋呢邊都有1.8水嘅個入球大。好，咁啊9隻半咁就馬會就係8水對9水啦。咁我哋呢邊咧就10隻嘅喎，10隻嘅。OK， 咁啊個角球細咧就低水啲嘅。伊基克就對拿沙連拿，咁啊伊基克就讓平半，我哋呢邊都係噶啦，伊基克讓平半嘅，水位好接近嘅，差唔多嘅啫。咁就稍為咧就係馬會分別就係咩咧？拿沙連拿低水啲，我哋呢邊咧就係伊基克低水啲嘅，但係低好少嘅啫，低啲咁多嘅啫，因為都好接近啲水位。咁啊2球半個入球大就熱啲嘅馬會，我哋呢邊都係2球半，都係個入球大熱啲嘅。9隻半，咁就馬會咧就做到個角球勢好低嘅1.66，但係我哋呢邊咧就係角球大低水啲嘅喎，好奇怪喎嗱呢方面咁就跟住就係講呢個亞甲啦。OK， 亞甲聖羅倫素就對呢個萊斯查。OK， 萊斯查咁啊讓半一，咁啊低水喺萊斯查嘅。咁我哋呢邊咧就唔係半球啫，馬會冇半球，所以搞到要轉半一咧，就變咗個客隊萊斯查咧低水到得1.63離晒譜。我呢邊就半球，不過都係萊斯查低水嘅8-2水。咁啊球半中位數，咁啊個入球大熱啲嘅。我哋呢邊都係球半嘅，都係個入球大熱啲嘅。8隻半馬會就咁就差唔多水位嘅，但係我哋呢邊就9隻嘅，9隻 OK， 但係咁角球細比較熱啲啲嘅。咁科爾多亞學院就對羅沙里奧中央，咁羅沙里奧中央作客讓平半，我哋呢邊都係嘅，咁都係一樣啦，都係呢個科爾多亞學院低水嘅，馬會就7水，我哋就7-2水。球半中位數，咁入球大好低嘅1.68，所以我哋呢邊就唔係唔係純球半噶啦，我哋呢邊球半2球嘅，球半2球，咁兩邊差唔多水位嘅。9隻半，馬會就兩邊差唔多水位，但係我哋呢邊9隻嘅啫，9隻OK，咁個角球大咧就熱啲嘅。尼卡沙就講呢個物超啦，尼卡沙就對拿根亞，咁就尼卡沙主場讓1球，我哋呢邊都係主場讓1球。咁就都係拿根亞比較低水啲嘅，但係讓1球㗎，我哋呢邊都係。咁3球半，水位差唔多兩邊都。咁10隻半角球，咁就差唔多水位。馬會就係個角球細低啲嘅我哋呢邊都係。咁聖路易斯體育會啦對祖亞雷斯，咁就主隊聖路易斯就讓平半，我哋呢邊都係㗎啦，讓平半，水位好接近啊。馬會就稍為客隊低少少，但係我哋呢邊係對水嘅，兩邊都係9水。2球半中位數個大熱啲嘅7水，我哋呢邊咧就變咗2球半3啦。2球半3之後咧就變咗個入球勢咧就偏熱少少嘅。OK， 咁跟住啦，拉士普埃布拉就對藍十字，咁藍十字作客讓半一，
咁啊，我哋呢邊都係嘅，藍十字作客2.5，仲要係低水喎。我哋呢邊同馬會都係喎，馬會就7-9水嘅藍十字，我哋邊仲低啲添，竟然177水嘅啫，仲低啲咁多。兩球半中位數，入球大好熱嘅157，我哋呢邊就唔係兩球半啦，當然兩球半三，但係兩球半三之後呢，都仲係個入球大係低水啲嘅。9隻半，水位差唔多，分別不大。OK， 好，咁啊講晒今晚所有嘅盤路嘅賠率同埋嗰個盤路嘅變化。OK， 咁啊會員嘅記住留意下一條片。聽日後日呢兩日又開始又要忙碌啦，又有海外賽事，又有香港嘅賽事，跟住又有呢個足球好多5大聯賽全部都有齊啦。聽日 OK， 好，咁啊祝大家好運，贏多啲，聽日再見，拜拜。